喂，早晨啊，咁多位，今日嚟到煎麵減肥嘅 day，唔記得咗 day 幾啊？day five 係啦，day five 啊。然後講最近有一個幾嚴重嘅問題啊，就係失眠啊，即係搞到個人唔夠瞓。但我又唔想瞓到自然醒之後先去做 gym，所以逼自己8點起身。Anyway，呢個再睇下點樣解決啊。今日就去操一操個背先啦。事不宜遲啊，Let's go 啊！OK，咁做完 gym 翻嚟啦，又今日真係太攰，又係做咗3個動作就冇力啦，所以就我今日係攰到直情，我喺 gym 唔記得買早餐，又係行到去，因為我喺 gym 翻屋企路經大快活咧，先至記起自己要買早餐先入去買。因為琴晚係講緊3點幾先瞓着，唔係3點幾先瞓喎，係3點幾先瞓着喎，所以今日真係太攰啊！咁今日 day five 就去到呢度先啦。哇！我真係冇晒電啊！大家想睇我未來減肥計劃進行成點咧，就記得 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 啦。Thank you，拜拜。